好係，Hello，大家 Hello 好啊！咁嚟到今集嘅立馬當先啦吓，咁跑完幾場大賽，咁有冇啲失落啊？跑過嚟，咁必啊，年年都係咁噶啦，年年都係咁啊，咁慣咗都係嘛？都幾好啊！琴日都跑得都有啲明星睇下啦，係即係冇咁寡，好似我哋成日一跑幾場5班一日咁啊，即係人都瞌眼瞓咁滯啦。咁但係嚟緊禮拜三又要回歸翻呢啲咁嘅窩妥賽事㗎啦。冇辦法嘅，因為有時冇辦法嘅。咁琴日就好開心咧，就係香港都即係預期嗰2場都贏到咯。係即係嘉應高升係無懸念㗎啦。嗰隻明星嚟㗎啦。佢自己同自己跑嘅啫，即係佢發揮到咧，你就唔夠跑㗎啦。係咁啊！最主要呢隻嘉應高升其實都一路，我估計佢而家嚟緊未來嘅最大嘅敵人都係佢自己嘅健康嘅啫。你如果出到去跑咧，有另外一個世界嚟嘅。另外一個世界嚟。即係嗱，好似場地你適唔適應啦？係。氣候啊，各樣啊，需唔需要遠征啊？有冇攰到啊？同埋你同啲對手咩對手跑啊？因為你而家通常我都有人同你講，你回顧咁耐咧，人哋你遠征嘅馬咧，通常喺當地都唔係頭嗰幾隻嘅。係。因為你個風險太大啊！我哋一陣可以喺自由島嗰度再傾一傾。咁你變咗你而家同都係2、3線嗰啲馬跑啫嘛。即係你而家將嗰啲咩阿高東尼嗰幾隻去跑長途，你個攻堅咁咪包輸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嗰嘅3隻成日都一齊跑。當年情啊，標誌之龍跳鳳啊嘛，佢都搞咗去，原來咁快佢就嚟緊呢個禮拜嚟跑呢個場地適應都要有啊！你記唔記得當年步步有幾犀利香港？係。你去跑皇席啊，英國跑嚟尾啊，咁就係啦。即係你個場地唔適應。嗰個就係林地嚟嘅嗰個嚇。總之佢喺香港嘅表現冇理由跑得咁差㗎。係，因為始終就嘉應高升簡單就係佢本身係隻澳洲馬，咁佢而家遠征翻去澳洲咧，理論上就應該冇問題嘅。嗰個地啊，同埋而家澳洲馬真係嗰個短途嗰個實力真係差咗好多，冇乜王者嘅而家真係。咁變咗其實。就我估計嘉應高升去珠峰都幾大機會嘅，其實就希望佢贏啦，希望佢贏啦。我估計佢最大嘅問題就係而家暫時嚟講都係佢自己嘅健康咯，係啊，佢自己嘅啫，自己對手嚟嘅啫。短途嗰場就好簡單啦，明星中嘅明星咁贏咗，好係啦，好理所當然嘅。咁一哩嗰場係點啊？一哩嗰場有少少爆冷喎嚇，好多嗱，我哋琴日有網友上去睇樂觀牌，係。咁跑完又有抗議，大家都各執一詞啊！抗議嗰啲，咁嗰個投票都係中規中，即係各有捧場客啦。投票其實我哋個投票都着咗係接近70%啦。但係後尾跌咗嘛？原本7成半，後尾就跌到落7成，係啦。咁係7成係覺得都唔應該唔甩嘅嚇。咁琴日嗰個樂觀派，係咪有網友想睇下佢點樣咧？佢就話發揮得差，同埋唔知跑乜咁樣。咁我哋可唔可以睇下咧？好啊，我哋睇翻樂觀派佢點跑啊！我哋呢個鏡頭咪淨係睇住樂觀派嘅咯。好啊，好咁而家2檔嗰隻樂觀派黑帽啊，白衫黑袖，即係靈西彩衣啦嚇。咁而家就一路守住翻第5位到啦。佢同佢一貫喺外國跑法相約嘅喎。其實隻馬就比較彈性啲，佢喺外國就比較係再走前少少，係啦，再走前少少嘅。咁賽後報告都話佢練馬師都話佢留後咗啲啲咁樣嚇，但係騎師就話佢搶口嘅一路都。有搶，而家見到擘大個口啊！咁擘大個口。係啦，咁而家永遠美麗過咗佢啦，見到隻馬都一路真係搶緊口嘅。擘大個口嘅。係。咁而家守住第6、7位到嘅，而家。仲有騎師就嗌晒口噶啦，拉到擘晒口嘅。係。咁係咪真係其實嗱？而家睇翻個時候啦，咁鴻運帝王係贏馬啦，好遊戲跑第2啦，都係跟住喺前邊喎。佢係咪真係留後咗啲咧？因為因應可能個步速未必啱佢啊，佢跟唔到咁快。佢如果佢要炒去外檔過呢啲馬，佢要開到好快嘅喎。係。咁我就其實覺得咧，你問我滿唔滿意，我都滿意佢。你都滿意嘅係。因為隻馬冇啊，可能佢唔適應各樣好多嘢啊，你睇下。即係同佢預期之中嘅表現係差啲嘅。
嚇，你見到啲腳都唔係好遞得起嘅嚇。仲出右腳添啊！同埋琴日個地都有少少話嗱，你就唔係話天晴地快嗰啲啦，即係唔係話好天晴啦。咁個地亦都可以話唔算慢嘅咁啊。不過咁啊，但係係咪真係對呢一隻樂觀派真係唔係太適應？因為呢隻馬始終係未遠征過嘅啊。都呢個其中一個可能啊！但係你一去到跑咧，你個戰鬥力咧就係減低咗20% 以上㗎啦。係，即係你唔會喺當地咁樣咁嘅表現嘅。咁佢嚟到輸都無可説啦。即係意思佢未出過去。第一次鄉下仔出醒，佢都唔知道嗱，呢個對比嘅，呢個對比嘅嗱，佢而家嚟到咁樣輸咗，佢同哥利巨人都係嚟輸咗。咁你睇健琴高就人哋就係嚟跑過，有呢個場地經驗，適應咗個步速，咁咪贏得咯。即係適唔適應個場地都好重要喎。咁你今日有個馬俾你睇就健琴高就咯，贏得輕鬆係咪啊？所以我都係嗰場我都係揸3隻日本馬嘅。係啊，佢嚟過晒啊嘛，即係跑過佢。佢跑完翻去，佢跑位置又好，跑得近又好，佢再嚟咧，咁肯定有啲成數。係，因為佢哋3隻都嚟過啦，咁啊變咗，起碼個場地唔使懷疑嘅。咁啊，哥利巨人就未嚟過啊。咁我哋一陣先再講翻女王杯嗰場啦嚇。抗唔抗議得到咧？咁你又點睇咧？呢場我都覺得合理嘅，因為我自己喺直播嗰陣時都講啦，我自己係買咗我遊戲拋6環彩噶嘛。咁但係我都覺得係應該告唔甩嘅，因為你真係最後嗰一步。輕輕嗨嗨嘅啫喎，咁我係啱，呢個啱嘅，咁我都係告唔甩，咁其實咧就係告唔告得甩就係睇下個當時董事局嘅心意，即係我幫你就講你啱嘅嘢，咁唔幫你就講你不利嘅嘢啦，即係睇 VAR 係啦，咁啊即係咁，其實呢場馬有80%相似同人心聲，2月9號嘅人心聲同金城名區，咁我哋唔使睇翻呢條片噶啦。咁當時嘅判決就話佢撞咗佢，咁就話佢如果唔撞就金城名區贏啊嘛。但係我認為咧，如果揾100個人睇呢條片咧，識睇跑馬嘅咧，都知道人心聲撞唔撞都係過佢嘅。咁只係可能係98個有2個包拗頸嗰啲就話係啦咁啊。咁咧即係咁啊，視乎你當時嗰個心情。同一 case，你就話你。我遊戲拋過唔到嘅，咁你人心聲嗰次就話人心聲係一定唔夠佢金城名區跑，根本你係錯緊嘅。金城名區輸緊嘅人心聲嗰場馬，你就係攞翻條片出嚟睇佢走勢，佢係明顯一路拋甩你嘅，撞唔撞你都冇噶啦，根本咁你就想過甩你咪講，即係公有我贏字係你輸咯，佢任佢講啫嘛，係咪先啊？咁關唔關乎係1級賽嘅事咧呢場？咁我又即係國際關注噶嘛？國際關注，咁呢個其實就我覺得係合理咯。呢個即係唔判告甩咧，其實係合理嘅。咁同人唔係咁，但係我覺得佢琴日嘅 case 同人心聲嘅89至90% 相似，但係個結果係100% 唔相同喎。咁呢個就要問翻判嗰人個係咪同一班人判嘅咧？應該都係啩，即係由頭到尾都係嗰個人判嘅咧。受薪董事嘅啫。定啲話佢哋會輪班咁樣去做嘅？應該冇嘅。都係嗰幾條友㗎啦。都係垃圾㗎啦，唔使講。我話嘅。咁算啦。咁尋日就叫做正常啲啦嚇。咁變咗就告唔甩就其實咁啊。但係睇翻賽後報告咧。咁除咗呢一單話真係有撳咗掣抗議之外咧，咁其實尋日都有啲特別喎，我都想提出下，就係原來我有2單咧睇翻咧，就係馬會自己去話需唔需要代表馬主同埋練馬師去撳抗議燈喎。我有睇過，即係2場啊嘛。係啦。分別係嗰場幸運多彩嗰場啦，因為第2、第3係啦，同埋安請嗰場都係咁樣嘅，就我就未見過啲咁嘅賽後報告。其實咁咧都係可以，點解咧？我都同你講咗，有一個受薪董事喺直路過終點，即係對正程條直路直嗰個塔嗰度當值嘅，佢就負責睇直線嘅，即係有冇橫越阻到嗰啲。咁可能佢覺得係有受咗，即係有啲影響啦。咁但係就翻嚟梗係講咧，咁好多場咧呢啲咧，就叫食住上啊。即係譬如我係受影響嗰個，你一話想言訊，順便抗議㗎啦。就
肯定有着數啊嘛，因為你先入為主，你都覺得有啊嘛。但係人哋已經係兩個練馬師、兩個騎師都覺得冇嘢嘅，係你覺得有嘢啫嘛。係佢直頭係話，佢唔係話嗱，喺啲正常嘅程序就係嗰種點有問題，董事就撳言訊燈啦。咁跟住enquiry，跟住先至練馬師啊、騎師啊就有睇片就順勢抗議啊。我聽到你寫言訊，我梗係抗議啦。有着數㗎嘛？呢個係啊大致上一路咁行㗎啦。但係今次佢係話直頭係唔使撳言訊燈喎，直頭係提出抗議喎。佢想提出抗議，佢想提出抗議啊！最尾係睇完之後都冇嘅。冇騎練support佢係嘛？support佢啊嘛！咁咪即係，唉，即係咁啊！即係多此一舉咯。係啦，咁啊唔知真係可唔可以馬會自己撳燈嘅咧？可以，但係通常都唔甩㗎。你即係騎師翻嚟都覺得冇嘢嘅，咁騎師同練馬師係維護自己利益㗎嘛。如果佢真係覺得有影響嘅，佢都會提出抗議啦。不過如果咁樣啊，馬會撳燈嘅話，咁騎練你冇理由唔贊成㗎嘛。佢有懷疑啊，佢話俾你聽有懷疑啊，佢就諮詢嚟㗎。咁你覺得冇嘢咁，咁啊即係冇嘢啦。咁啊今次就應該係咁樣啦，應該係騎練睇完之後都冇嘢。啱唔啱先？好啦，咁啊呢啲少少嘅特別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女王杯嗰場有啲嘢講下。女王杯就真係罰咗人嘅。咁啊唔係佢係嗱。咁我都睇過幾次片咧，即係川田將雅都好有風度啊！因為佢係艾杜拿一定係 cut 埋嚟嘅，cut埋嚟佢話唔關佢事，即係可能係話啲事情已經發生咗啦，無謂搞咁多嘢。但係就係個明顯係 cut 咗埋嚟之後，佢嗰3下動作之後隻馬就跛腳。咁啊佢話唔關事就唔關事啦，因為佢係安順人，你唔好懶得去同佢拗啦，即係意思咁啦。咁啊但係又引帶一個問題就係話。我同你講，外地嚟，就算你而家日本、英國、法國，佢哋都唔係拎嗰啲一級一嘅馬嚟同你遠征嘅，嚟香港。唔會，即係佢哋只係去凱旋門啊、杜拜嗰啲，佢哋會出啲高啲嘅。嗰啲梗係啦，嗰啲經典。因為佢哋係經典，佢哋為咗經典賽啊，或者嗰啲獎金特別高嗰啲賽事咧，佢哋會拎啲一級一馬去嘅。係。咁啊，你香港呢啲，因為可能佢。雖然獎金都有 OK 香港，但係佢又冇對配種價值冇乜價值，冇提升到佢個地位咯。即係冇提升佢個價值啊！變咗人哋個嗱，好似你自由島咁啊，琴日損收好多嘅喎，即係馬配種一定係值錢㗎嘛。仲要馬女喎，係啊馬女啊，有埋配㗎嘛。咁都係咁啊死咗啦！即係意思咁，變咗人哋嘅意欲就要諗一諗，質太好嘅馬項目唔通嚟咩？係啊，啱唔啱啊？配種嗰啲天文數字㗎嘛。係啊，你一場嗰1000零2000萬，佢真係唔係放喺眼內啊！嗰啲係啊，唔會啦，一年配種都唔止呢個價錢啦。佢一胎都唔賣嘅價錢，即係一年嘅配種都唔係呢個價錢。尤其是你馬女啊，即係更加你唔係馬公啊嘛，馬公你一年配200幾次，你馬女。配1次半次嘅啫嘛，佢年歲好長，所以你咪話佢嗰啲胎佢最多都係生6、7胎嘅啫嘛，咁變咗每一胎都係好值錢。即係其實兩隻賽前好有份量嘅馬，樂觀派同埋嗰個哥利巨人都係唔適應嗰個香港個賽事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哥利巨人我都完全我都冇要佢添。歐洲馬咧始終係差啲嘅。咁啊變咗就3隻日本馬就都。包辦咗前2名啦，都算合理嘅嚇。一隻就戰死沙場。嗰隻就因為有啲問題啫，嗰隻就嚇。不過見到嗰隻就其實都轉彎嘅時候，佢走勢都唔好都係啲步都亂亂地㗎啦。嗰陣時已經係。川田將雅都話佢走勢一般嘅啫。係啊。但係佢係好有厚道，就話唔關啊。嗰隻安請 cut 埋嚟嘅事嘅，即係跛嗰下就唔關安請事嘅。其實佢係有 cut 埋嚟，佢係有 check。佢係有 check，咁啊因而都要罰咗啊艾杜拿㗎啦。咁佢係話佢阻人啫。嗰個係阻人，就罰咗佢3日㗎啦。我哋現場都話佢 cut 埋嚟㗎嘛。咁啊叫做都係叫做正常咯，啲賽果正常合理咯，係正常合理咯。咁啊3場嘅國際賽我哋大致都算係講過下，重溫翻啦。咁啊仲有一場就係遮打杯，睇仲有冇外國馬、外國騎師嚟啦。遮打杯就應該有譽滿杜拜嘅，佢都講明話。都睇個報。講明話日本馬應該會報嘅。
咁啊睇下日本馬仲有啲咩啊？橡木城啊嘛，尋日啲人講話嚇。即係雷神又翻嚟咯喎。咁啊應該係雷神騎嘅呢隻就。咁琴日雷神翻嚟騎，開頭就麻麻地，後尾都顯功架啦，後尾嗰兩場都贏得好精彩啊！最後嗰個孖寶。即係有跑道智慧啊嘛，人哋係咪？始終係有級數嘅。走位好好嘅雷神。即係有跑道智慧啊！嗯。同埋咧疏忽咗咧，琴日尾場嗰隻馬咧。係。嗰隻灰馬即係大眾福星，其實即係佢進步得唔係有啲進步啫，但係連續幾次雷神翻嚟都肯騎咧，其實都係有啲料到。即係如果冇料到，雷神翻嚟會唔會騎噶嘛？因為上次騎過，可能佢騎咗少少，擺前咗擺後咗，佢嗰隻質素翻嚟先再騎噶嘛。其實都疏忽咗呢樣嘢，應該都係要揀佢。咁如果揀佢，中晒三唔錯啦。係咪先？我都冇，呢個我都冇。即係因為呢個都係要考慮嘅一樣嘢。係。佢肯翻嚟騎啊嘛，仲係騎翻呢隻啊嘛，係咪？變咗都係其實要考慮嘅。係。經一時長一次啊。咁啊，下次好快啫，5月尾就應該會再嚟㗎啦。咁啊，到時睇下佢啲坐騎係點樣啦，我哋到時再分析下啦。咁星期三又跑啲咩馬？嗰個星期三咪又係啲平淡賽事，又係啲平淡摩托賽事咯，有啲係好鬼渣嘅賽事咯。即係好鬼難揀嘅，咁嗰兩場，尤其是嗰兩場4班1200咧，俾我感覺係一組係強，一組係弱，即係弱嗰組啊，真係堆埋一堆糖水滾糖魚。我都有睇過嗰場，想揀，但係都係揀唔落手。我一路報名表，我等緊隻安都嘅，點知安都一出偏咗嗰邊，偏咗去強嗰邊啦，咁啊都冇所謂嘅，諗住係 OK 啦。點知一抽個12檔，咁啊即係暈咗喺度，再整個報文上去。短途12檔，咁啊蝕好多，要超好多。咁啊退而求其次就揀咗另外一隻啊，咁我就揀咗第7場啊，隻實力加啊，咁啊先睇翻佢兩場賽事啊，我比較睇翻啊就係2月19號呢一場賽事先啊，咁啊大家都係跑馬地嘅，咁啊佢而家出閘就比較後少少啊，咁喺咁佢喺尾3度啦，而家實力哥嗰啲彩衣，實力哥嗰啲彩衣啦，實力派嗰啲彩衣啦，呢隻實力加就啱啱出咗3次賽事嘅啫，咁而家就呢一場就係佢第2次出賽㗎嚇，咁啊一路就攝住喺內欄㗎嚇，咁啊前面而家放出嚟嗰啲就幾勁嘅對手嚟㗎，天竺貓啦，咁啊跟住再嚟嗰啲就有金髮盛世，而家喺第3位啦，咁啊夜晚嗰隻就得道猴王啊，而家喺第4位，即係前邊跑得好嗰啲全部喺晒前面嘅，咁佢而家就一路留住咗喺尾5度嘅，咁啊嗱尾2嗰隻就實力，尾2嗰隻就安都啦，都可以留意埋佢嚇，咁啊前邊亦都見到有朝朝醒啊喺佢前邊嘅，咁啊全部啲呢一場跑得好嗰啲全部喺晒前面喎，其實即係變咗係個步速嚟講呢，實力加就係蝕嘅，咁啊好啦，轉入直路，前邊搏走甩嘅就係天竺貓啦，外邊得道猴王當日告東尼殺得盛起㗎嚇，咁啊贏埋尾場嘅，咁啊外邊亦都見到朝朝醒啊，跑馬地係特別佳㗎啦，咁啊亦都衝上嚟，咁啊見到實力加喺裏邊攝下，走翻個第3喎，過到呢一隻金髮盛世喎，之後都贏翻喎。臨尾你睇翻呢，朝朝醒啦、金髮盛世啦、天竺貓啦，全部保中㗎啦，贏翻晒馬㗎啦，3隻都贏馬嘅。咁啊今日亦都同場翻喎嚇，咁啊但係變咗啲對手啊勝啊佢哋加咗分啦，而亦都有啲外檔。就外移咗啲檔位，外移咗嘅，咁啊係啊，朝朝醒仲係好彩啦，排翻個靚檔，咁啊天竺貓啊嗰啲就已經外移咗㗎啦，去咗12檔㗎啦，咁啊變咗削弱咗少少啦，咁啊佢有啲咁嘅後勁呢，其實就 OK 㗎啦嚇，再睇多場啊，佢之後嗰場佢嗰場呢就跑第5㗎嚇，咁啊睇睇佢呢一場點跑啊，嗱佢就排咗12檔喎，嗰場就最差㗎啦，係啦，咁啊焗住又要 drop 後啦。咁啊，希望唔好咁蝕啦，咁啊變咗前邊而家又走咗嗰啲呢，就係嗰啲咩川河營區啊、川河洞區啊、加州德志啊嗰啲咁嘅馬，全部走晒㗎啦。佢就而家留到最後嗰隻，咁啊變咗係又蝕咗個步速㗎咯喎。咁啊飲杯而家喺第3啦，咁啊跑得好嘅邊啲呢？就係無限美麗啦，而家係第4位，咁啊贏馬嘅。咁啊跑第2嗰隻運高八斗，亦都係喺佢後邊，咁啊橙衫嗰隻。亦都係走得比較前啲啊！佢又係要蝕咗個步速嘅，咁啊變咗又要 drop 咗落去後邊。而家就睇下佢直路點追啊！其實佢都追嘅，不過就有啲吱吱喳喳㗎嚇。好啦，而家轉緊彎啦，前邊而家放出嚟加州德志就放咗出嚟啦。
咁啊外邊嗱無限美麗一路咁樣搏住隻飲杯啦，佢就而家就係仲喺個接近內欄嗰邊，跟住隻運高八斗嘅。咁啊前面無限美麗而家出頭咯喎，運高八斗亦都衝咯喎。嗱佢其實有勢㗎，只不過好逼逼夾夾㗎嗰個位。係啊。佢而家翻到嚟呢，都係輸，唔係輸個零馬位嘅啫喎。咁啊，今場啦，排翻個好啲嘅檔位啦，排翻個中檔啦，希望佢就唔好話再係咁後啦。咁啊，亦都可以慳到腳程嘅。咁啊，啲最主要啲問題就係啲實力馬呢，加咗分啦，外移咗啦。咁啊，呢一場佢亦都係呢個把握機會嘅最佳時機、最佳時間嚟㗎啦。所以我揀咗呢場第7場7號嘅實力加先。咁我啊揀尾場喎，我揀尾場1號就太易穩喎。咁啊2場之前你自己嗰場馬咧就73分喺度贏馬啦。我哋睇佢都呢隻馬其實佢一路跑得唔好，我哋都好驚奇啊！呢隻馬3班其實係好着數，即係我哋一致都認為咧，佢好着數嘅。咁啊，卒之係前一場咧就輕鬆贏啦，快活高，即係點到即止啦。咁啊好奇喎，佢贏完之後佢即刻去跑呢個沙田2班2班喎。咁一定係跑得麻麻地啊！佢咁巧，佢又唔使理佢79分，又可以落翻嚟跑呢個3班嘅快活谷喎。咁佢用黃志宏減7磅，咁就變相仲係輕咗1磅喎。咁啊，黃志宏都贏過呢隻馬啊。係贏過。咁啊，咁呢隻馬因為神操都覺得佢都係仲係幾聖神啊。咁我啊諗住呢隻整咗翻個回馬槍啦，可以。好啊。喂，睇佢嗰次點贏啊？快活谷啊！你睇佢沿途個騎師好輕鬆嘅，即係你未轉彎之前就覺得佢大把在手噶啦。呢度一路係5、6位啦，貼欄啦，但係佢冇喐嘅，全程冇喐嘅啊！嗱，仲有少少要留添，你覺得佢嚇？隻灰馬好易睇啊，大家嚇，但係就唔係搶口嘅，佢少少留嘅。你睇前邊個個都喐手嘅。除咗隻天竺馬唔係啊，嗱，前4隻馬不停都係騎緊嘅，你睇呢個係喐手騎嘅，佢已經撳住喺嗰個位啊。而家守住第6位嚇。其實佢贏嘅距離唔遠，但係佢係睇住嚟食嘅啫呢場。係啊。哇！擔住個邊係啊，你睇個騎師，你睇啲騎師姿勢就知㗎啦。啊，佢哋個個都喐，佢都未喐嘅。你睇下嗱，而家先至開始攞出嚟，佢都未食落去。嗱，呢度熱望空咗先食落去。啊，咁啊，看似個距離太近，但係係輕鬆嘅。你睇下啦，佢睇住嚟食嘅。啊，所以落翻嚟呢班隔咗冷河落翻嚟呢班咧，揾翻黃志宏減7磅咧。都應該係機會大嘅。我介紹呢隻啦。好啊，咁啊，我就介紹第7場7號嘅實力加。我就介紹尾場1號太易穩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嘅立馬當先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去到禮拜3啊，禮拜3嘅賽日解碼嘅時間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啊，當日跑頭場嘅就係6點40分啊，即係我哋6點20分開節目啦。同大家見面。咁啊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啦嚇，到時見。拜拜。